大家有冇發現有啲人咧表面咧睇落好似好健康，但係突然之間咧會發生狀況。其實身體喺出問題之前，早就已經有一啲嘅訊號。香港人生活節奏快，夜瞓啦，冇時間做運動，成日食外賣，壓力又大。其實好多慢性嘅問題都係由營養失衡開始。當營養長期不足，身體好容易出現一啲慢性嘅炎症。而慢性嘅炎症咧就正就係壓高、膽固醇高、血脂血糖嘅問題，甚至乎中風同腦退化嘅起點。我最近咧每日咧都用呢一個 Health Scanner 去 scan 下自己嘅健康營養指標。佢結合咗諾貝爾得獎嘅高光譜科技同埋 AI 嘅分析，背後有20幾年嘅大數據同埋超過600個嘅臨床研究，將健康咧變成咧可以量化嘅數字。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 Health Scanner， 但係真正有長期科研數據支持嘅就真係唔多。呢個測試唔係 check 下我哋身體有冇病，而係咧幫我哋 check 我哋身體嘅抗氧化指數，即係細胞自我保護嘅能力。分數越高，身體嘅細胞就越唔容易病變同埋老化。完成個 scan 之後咧，咁樣 AI 咧就會根據你嘅飲食作息啦，同埋生活習慣啦，去指引咧適合你嘅營養方向。咁之後咧，仲可以每日咧追蹤住你嘅營養指數。咁當健康咧唔再憑感覺，你先至真正掌握自己嘅身體。如果你都想了解多啲自己嘅身體需要啲乜嘢咧，可以約我咧做一個健康嘅評估。